做呢樣嘢係可以帶到一啲價值俾社會上面一啲人。我同其中一個 co-founder Norris 本身就係中學同學，咁同另一個 co-founder Nicola 就係大學同學。咁我哋嗰陣時就諗，究竟而家社會上面咩問題可以解決呢？我哋喺參加呢個比賽之前，去咗住 Museum of Art 啦，行嘅時候就發現其實而家 MOA 佢搬咗好多大師級嘅名畫過嚟咁樣，咁但係 as 一個 general public 自己本身冇點讀過 art 嘅，其實唔係好識點樣去欣賞呢幅畫，咁我就覺得花咗咁多力氣咁搬過嚟，但係大眾嘅睇唔明就有啲可惜。我哋務求提供一個一站式個人化藝術學習平台，如果有咩問題咧，就可以 crop 張相出嚟，即係就問我哋嘅 AI 去深入討論。我哋會總結7大方面嘅評價，例如係背景、文化、技巧等等。咁今日我哋就同一間香港嘅小學就做咗一個藝術嘅課外活動啦，就係想將我哋個平台用喺日常嘅教學入邊。例如可能有啲同學佢哋畫嘅嗰個人，佢嘅身體嘅比例唔係好協調，咁經過我哋平台之後咧，我哋就會俾一啲建議佢哋點樣去修改自己幅畫。學生又投入啲啦，即係因為譬如我用呢個 app， 即係本身個 database 已經有嗰幅畫嘅資訊，咁學生就可以即係上堂可以自己 search 下。始終學生會覺得用一啲 iPad 或者手機上堂就會覺得好似一個遊戲咁樣咯。咁我覺得佢係做嘢非常之認真嘅一個人嚟嘅，同埋佢對好多嘢都好上心啦。district 上嘅 plan 同埋佢哋唔做嘅嘢我都會做。我自己喺呢一個團隊嘅角色就係去做 technical perspective， 去整個 software 出嚟啦。最大嘅滿足感就係我創造到呢一樣嘢出嚟，佢係 workable。然之後人哋用落係會覺得呢樣嘢係幫到佢，同埋係佢哋會開心嘅，令到學生對藝術冇乜接觸嘅人可以去拉近到佢哋同埋藝術之間嘅距離。最困難啊！哇！assignment 同埋課程嘅編排上面都比較密集咁。其實搞 startup 真係有啲似馬拉松咁樣，咁你好少會有一啲時間係覺得哇，我好似做完嘢啦咁樣。好多嘅 moment 都會諗好咁放棄呢樣嘢，但係咧一嚟我有好好嘅 teammate 啦，佢繼續 support 我啦。每一次嘅 milestone 咧，我哋可以一齊去捱過啦。我哋3個都係比較內向少少嘅人，好彩啦！咁我哋有我哋嘅 mentor 啦，同埋我哋有我哋嘅 Pi Centre 嘅 head Victor 咧，就可以俾咗啲意見我哋。我睇住佢成長好有趣。而家呢個世界咧講效率啦，講金錢講得太多，突然間有一對同我講話講美咯，追求美麗嘅嘢係人應該要有嘅最原始嘅嘢㗎嘛。我哋平時教書去考試好唔一樣，因為佢哋做緊嘢係之前啲人未做過，係嘛？個 market 亦都唔係啲話好 establish 嘅，係好創新嘅。咁所以我覺得嗰個 experience 係好緊要。譬如我自己都有教cultural entrepreneurship， 我哋都係 encourage 學生去不停試啊。但係呢啲嘢 ultimately 就係一啲最好最 fruitful。即係我希望呢個過程就係學識聆聽啦，聽下人講乜嘢。有人最後俾人扮到體無完膚，但係個過程你學到啲乜嘢？呢一個其實真係喺學校老師係教唔到你嘅。我覺得 Victor 講得好入心入肺，背後嘅一定要係要相信自己做嘅方向係有價值嘅，同埋過程中一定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啊。喺呢啲聲音係難受嘅，但係反而有2位嘅 professor 啦都可以喺後邊咁樣好 supportive 咁去 encourage 我哋條 team 啦。今次參與呢個拍攝係因為我好中意用影像去記錄其他人嘅故事啦。今次拍攝最有趣嘅地方呢，就係可以了解到3個同學嘅創業嘅故事。咁我好中意拍攝啦，因為咁樣可以將唔同人嘅故事咧呈現俾更加多嘅人見到佢哋好努力、好認真，好佩服佢哋有呢一種堅毅嘅精神。咁希望 Art Insight 可以一直行落去啦。Share、subscribe、like 呢個 channel。